大家除咗要訂閱我個頻道之外，記得撳埋個小叮當啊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每次出嘅新片啦。唔知大家有冇食過生煎香蔥牛肉餅呢？今日我會教大家用20分鐘嘅時間就可以炮製出美味又多汁嘅牛肉餅。而整呢個生煎香蔥牛肉餅嘅材料亦都非常之簡單，你只需要喺屋企嘅冰格裏邊揾到手抓餅，同埋你買到免治牛肉同埋一啲蔥，咁就已經可以開工噶啦。咁首先我哋要將個蔥洗乾淨，然之後切成蔥花啦。咁落幾多蔥呢？其實都好個人，好隨意嘅啫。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喜好去加加減減啦。跟住我哋就要將免治牛肉調味咯。咁我就喺 supermarket 嗰度買免治牛肉返嚟啦。咁就基本上免治牛肉呢，我就唔會再洗㗎啦，因為如果一洗嘅話呢，所有血水啊、牛肉味就會冇晒㗎啦。好啦，首先會落豉油啦，然之後再要落啲糖，仲有鹽啦。另外會加啲生粉。好，大家就首先唔使俾部廚師機嚇親先，係啦。今日要整嘅嘢係非常之簡單，一啲都唔複雜嘅，係啦。你唔用廚師機嘅話呢，就咁攞個碗出嚟，攞對筷子，然之後將頭先嘅調味料同個免治牛肉溝埋，咁就可以噶啦，攪勻可以噶啦。只不過我本人今日就比較貪方便同埋懶啦，咁啊直接揾廚師機隻手就代替我隻手啦。咁當你見到啲調味料同埋免治牛肉混合咗之後呢，咁就可以分幾次去加入清水嘅。咁加入清水嘅目的呢，最主要就想啲免治牛肉吸收下水分啦。等一陣間煎出嚟個牛肉餅就會更加 juicy 嘅，同埋有爆汁嘅效果。然之後我會落少少味淋啦。如果冇味淋呢，可以省略嘅，或者用其他酒去代替都可以。我哋會加少少油啦，令到個牛肉嘅質地就嫩滑啲，同埋食落去香啲嘅。最後就可以加埋切好咗嘅蔥花落去啦。嗱，只要將佢哋輕輕撈勻就可以噶啦。咁隨即就可以將個牛肉餡攞出嚟咯。咁呢個牛肉餡嘅份量呢，大概可以製作到3至到4塊牛肉餅嘅。咁所以我就會將嗰個牛肉餡平均咁樣分開幾份啦。提提大家啦，手抓餅一定要預先喺冰格嗰度攞出嚟嘅，等佢喺室溫嗰度回軟咗，你先至可以包得到。咁我自己呢，就用開呢隻牌子嘅手抓餅嘅，佢就寫話係台式手抓餅啦，佢本身有香蔥味喺裏邊嘅。咁我見市面上呢，有好多唔同款式嘅手抓餅嘅，有原味啦、蒜香味啊等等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按自己個口味去再揀選適合嘅手抓餅啦。咁啲手抓餅都幾方便嘅，佢獨立包裝啦，你用幾多張你就攞幾多張出嚟，用剩呢，你就擺翻落冰格就可以噶啦。咁我而家示範下點樣去包呢個生煎香蔥牛肉餅俾大家睇啊！唔知係咪天氣凍呢？我攞咗出嚟大約10分鐘到呢，佢都唔係話好軟啊。咁我就將佢鬆弛一下啦，等一陣間包嘅時候好包啲嘅啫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將牛肉餡就擺喺手抓餅嘅中間啦。唔知大家有冇整過菜肉包呢？我覺得而家呢個動作好似整緊菜肉包咁樣，只要將佢打折。然之後呢，將嗰個收口位捏實，有幾實捏幾實。如果唔係呢，煎嘅時候呢，嗰啲牛肉汁就會漏晒出嚟噶啦。咁喺整嘅過程呢，大家雙手係唔需要另外再沾油噶啦，因為嗰塊手抓餅已經本身好多油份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攞個平底鑊出嚟預備煎咯。我哋喺鑊嘅中間落少少油啦，然之後將個牛肉餅個封口向下，我哋先將呢一邊煎咗先。等啲牛肉汁鎖死喺裏邊，唔好流出嚟先。當呢邊煎到金黃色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反轉煎另一邊咯。
咁因為塊牛肉餅都有啲厚度嘅，為咗要將佢完全煎熟，我哋會落少少水，然之後吸蓋，用半煎焗咁嘅形式將佢煎熟嘅。好，煎到七七八八之後，我哋可以開蓋啦，然之後繼續煎，等佢可以將啲水分呢一路煎一路蒸發嘅。話咁快呢，塊生煎牛肉餅已經煎好咯喎。記住啦，塊牛肉餅一定要即刻煎即刻食呢，先係最好味㗎。啱啱煎好嘅牛肉餅呢，個牛肉係最嫩滑最多汁嘅。你望下幾正，簡直係牛肉湯湧出嚟啊！咁講多少少啦，我之前都試過用其他配料嘅，唔用葱嘅話呢，你哋可以用韭菜又得，用紅蘿蔔啦，或者甘筍絲又得，又或者係用洋葱粒亦都可以嘅。如果大家覺得煎手抓餅就咁食好口寡嘅時候，不妨試下學我咁樣整生煎香蔥牛肉餅啦。大家試整完記得喺下邊留言話返俾我聽好唔好食喎。如果你鍾意我個 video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啊！拜拜。